有個 friend 咧俾咗4嚿水咧，走去學嗰啲咩期權班定乜鬼嘢啦吓。我問佢啦，話4嚿水教啲乜鬼嘢啦？咁啊，原來就教呢個保力加通道。我心諗話其實我都得喎，咁我就整咗個 Jupyter Notebook 啦。咁我呢條片咧就講下我點樣整啦。嗱，我呢個 Jupyter Notebook 咧就等咗上去我個 GitHub 嘅，咁你就可以一路睇我呢條片，一路對照翻我擺上去 GitHub 個 Jupyter Notebook 啦，從中去學咯。因為你淨係聽我講咧，其實就唔會學到嘅。好啦，咁我而家咧鏟走呢啲多餘嘢先。首先咧就要有一個 file 咧，你可以睇翻我之前條片點樣去上網 download 啲股票 data 啦。咁我呢度咧就用咗一個3000幾個 row 嘅 data 啦，我就等咗上 GitHub 嗰度，我就叫佢做 sample data 啦，即係啲樣本嚟嘅。咁你就可以跟住呢個 website 啦。咁佢就係一個 CSV 嚟嘅，呢個 CSV 你當係將所有數據用一個逗號咧去分開咯。咁係一個排列方式嚟嘅啫。你如果唔識用 Jupyter Lab 唔識裝啊咩成咧，你可以睇翻右上角嗰條片啦。咁就會教你點樣由 download Python 去到裝去到擺，用 Jupyter Lab 點咁樣去 set up 噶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開始咧 Shift Enter 啦。咁我就 run 咗一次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需要一堆嘢咧去幫我去行我啲 code 嘅 library， 你就可以當做係一個天書啦。咁啲天書入面就會寫低咗啲編碼啦，咁你可以用嗰啲編碼咧我嚟 code 嗰啲編程啊。咁我咧就用 Pandas 入面嘅 read CSV 啦，同埋 toDateTime 呢兩樣嘢啦。咁你當呢兩樣係一個動作咯，我需要呢兩個動作嚟到做嘢啦。咁同埋我需要 NumPy 啦，因為 NumPy 可以幫你好快咁樣計數嘅。咁跟住 Matplotlib 咧就係幫你 graph 嘢咯。咁喺呢個 Matplotlib 入面咧，我需要一個叫 PyPlot 啦。咁因為 PyPlot 好長，我唔想次次打 Matplotlib.pyplot 咁啦，所以用 set 一個短啲嘅名啦。咁就叫做 PLT 啦，咁啊 Shift Enter 啦。咁啊等佢 run 啦，你見到呢度有粒星啦，係咪？都要啲時間，因為3個 live 得搞掂。一開頭咧我就需要一個表啦，擺晒我啲股票嘅 data 啦，咁我叫做 df data frame 啦 which is 咁呢個 data frame 咧就等於咩咧 read underscore csv 啦，括號包住一堆乜嘢嘢咧，好啦，不如 shift tab 咧可以睇下我究竟可以放啲乜嘢。第一個位置擺嘅就 file path 咧，即係話你究竟我嗰個 file 擺喺邊度啦。咁個 file 可以係 local machine， 即係喺你自己部電腦入面嘅某個位置嘅一個 CSV file 啦，或者好似我呢度咁啦 file 咧係一個放上網嘅一個俾人 download 嘅東西咯。咁其實下面嗰啲咩 use code 啊啲又真係可以唔理噶，基本上暫時都未用到。咁因為我都排得幾靚仔噶，所以你可以咧撳 file 啦，跟住 shift enter， 咁其實 run 咗啦。咁我通常咧都會咧 df 最低用翻個 table 啦 dot tail 括號咧就通常係 by default 係5嘅，咁你可以係10啊，可以係3啊、13啊咁樣。咁如果你乜都唔擺咧就係5啦。Shift Enter 咧就可以睇到最新嗰5個 row， 咁就係呢度啦。你見到最新嗰5日啦，最左嗰行咧咪有咩3067啊、3068，呢個咧就係一個序號啦，一個 index 啦。序號有咩用？呢個 index 嘅作用咧就係喺每一個表入面咧，其實就認住每一個打橫嘅呢個 row 咧，就去揾嘢嘅，即係認住呢個 number。呢個 case 入面咧，我純粹想計個保力加通道出嚟嘅啫。咁我所以就我可以抹走佢。但係你記住每一個 table 即係 df 呢個 data frame 咧，就一定要有一個 index 嘅，即係一定要有一樣嘢係可以分辨每一個打橫嘅 row 唔同嘅。咁 instead of 我用一個序號啦、流水帳咁樣1 2 3 4 5 6 7咁啦，我就想用日子，因為我呢度以日子為單位啦。咁所以我嘅日子咧就一定係每日都唔同嘅。咁所以我嚟到序號啦。咁喺整呢個日子之前咧，因為我就唔想個 date 咁長，你見到後面有啲咩咧？1月25號下面咩0時0分0秒咁，我唔想要0時0分0秒，咁點咧？我想去 date 呢個 column 喎，咁就 square bracket 啦，一個正方形啦，一個單括號啦，single quote 啦，跟住就打翻我嗰個 column 個名 date 嘅最尾嗰5日，就變咗咁啦，係咪？咁但係我唔想要咁長喎後面，咁我就點樣？我就要 chop 咗佢啦。date 呢一行咧變成 toDateTime。嗱，你見到我上面有 toDateTime 啦，toDateTime 意思即係話我將佢變成一個模式叫做datetime object 啦。去翻我嗰行啊 dfDate 呢一行啦 comma 我個 format 我想佢用咩嘅形式啊？我想佢個形式係嗱，睇住咯 equal 啦 code 啦一個percent key 啦 y 即係 year 啦，即係2022、2023、2002咁樣啦 dash percentage m month 啦，即係0102去到12啦，12個月啦，係咪？跟住 date 啦 d 啦 date 即係01去到31啦，
OK， 咁我哋 Shift Enter， 咁好啦，我翻嚟呢度啦 ，Enter， 然之後咧 df.tail， 我睇下 Shift Enter， 嗱，你見到我個 date 咧係咪轉咗啊？轉晒做就咁一個日子，年月日，跟住冇咗後面咩時分秒嗰啲啦。咁好啦，我記住咯，我而家就想用 date 做一個 index 啦。咁點咧？我就係 df.setIndex bracket， 然之後咧一個 single quote 啦，我就揀翻我個 column， 我想用邊個做一個 index 啊 ？date 係咪？我 shift enter 啦。嗱 ，sorry 啊，因為同我 print 晒出嚟，咁譬如我 df.tail。佢應該要 in place equals true， 應該唔使嘅點解？啊係啊 ，in place equals true， 咁即係我直情將成個 database 咧變成咗用 date 做一個 index， 擺喺最左面啦。好啦，咁我就可以開始計我個保力加通道啦。我首先咧就要計咗我嗰個收市價 close price 上面咧20日嘅移動平均線啦 ，df。因為我而家俾一個新嘅 column 佢啦，叫做 SMA 啦 ，Simple Moving Average 啦，叫做你中意叫咩名都得嘅，你中意叫 SMA 20又得，乜都得嘅。我呢度只不過純粹求其俾個名佢啦。咁我呢度咧加個 column 咯 ，OK。咁呢個 column 咧，因為20日平均嘛，佢係按乜嘢？按我個 DF 呢個 column 入面嘅 close 嘅呢個 column 啦，收市呢個 column 啦，跟住 dot rolling。roll 幾多日啊 ？Windows 等於20日裏面一路 roll 落去啦，數20日啦，即係20日移動平均啦，跟住 dot mean shift enter 啦。咦？哦，唔係 Windows。OK， 嗱呢啲串錯字呢啲你自己留意。究竟我點樣知道究竟係 Windows 定 Windows 啦？其實唔記得喎，我都唔會記得啦，係咪咧？通常你見到我頭先記錯啊，咁我咧就 shift tab。咁呢啲咧見到咧，佢擺嘅第一個位咧就係 window 啦，唔係 Windows 係嘛？咁你有啲咩 mean periods 啊 center， 你自己就上 Google 再打 pandas 跟住 rolling 咁，你自己揾咯。咁我呢度我就唔重複點樣去揾啦。咁 in case 錯咗，你自己上去揾啦。OK， 咁 shift enter 啦。咁跟住咧，如果我而家 df.tail 啦，睇翻尾個5日啦，我而家咧就多咗一行咧，就係20日移動平均。如果我撳 head 21，我揀頭嗰21行嚟睇啦 ，shift enter， 你見到呢度咧 SMA 咧係 NA 嘅，點解係 N 咧？即係 not available 冇嘢嘅，去到第21日咧先至開始有數字嘅。點解？因為我頭嗰19日應該都冇嘢噶，係咪？都計唔到噶嘛，我都數唔到20日，咁所以我咪會出 NA 咯。咁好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咁點咧？我通常咧就會鏟走啲 NA， 唔係 DNA 啊。呢個 table 啦 ，df 咧就等於 df.drop NA。Shift enter， 咁好啦。咁如果我 df.head 揀頭5日啦 ，shift enter， 咁我話有嘢咯，10月11號啦，2009年10月11號咧就開始有嘢啦。你見到我呢度呢個應該 show 俾你睇。好啦，咁我有20日移動平均啦。呢個保力加通道咧就係 base on我個中軸就係我個20天嘅移動平均線啦，有上限同下限噶嘛，即係你見到頭先我 show 俾你睇個保力加通道啊，中間有條中軸啦，移動平均線啦，跟住上面有個 upper band， 即係上面嘅上限啦，同埋下面嘅下限啦。咁我點樣計上面嘅上限同下限咧？由中軸去到上限咧，就要加2個標準差 standard deviation。哇，你話咩叫標準差？標準差你就當係一堆統計嘅數據咧，就幫你將佢分成係最接近嗰個平均數嘅第一個區啦，就叫第一個標準差啦。第二個區咧就叫第二個標準差。咁你點樣計咧？因為我就唔係統計班啦，唔需要深究。嗱，譬如你可以 std 俾一個變數 variable。儲埋一堆嘢，呢堆嘢咧就係我個標準差啦 ，standard deviation 啦。乜嘢嘅標準差？係我個收市嘅標準差，所以我咪 close 啊。呢一行啊，收市點樣去計個標準差？我個20日移動平均啊，你見到上面咧係咪啊 ？rolling window 20係嘛？跟住 dot std 同你計出嚟啦，應該算啦，我開翻個 column 啦。因為我而家 show 俾你睇啊，所以我要開個 column 俾你睇啦。嗱，譬如我開最尾個5日俾你睇啦，咁你咪見到有個標準差喺度，20天平均數啦，有我個標準差，我就可以開始計我個上下限啦。我叫做 upper band 啦，叫做 UB 啦，意思即係話 upper band 啦 ，stands for upper band 啦，咁就等於乜嘢？我個 SMA 20天移動平均線啦，再加2乘以乜嘢啊？
我個標準差 standard deviation 啦。嗱，咁我上限之後亦都有下限啦，下限咧就即係 LB 咧，即係唔係 LV 啊 ，lower band 啦。咁 lower band 係咩咧？上面係加2乘以2個標準差啊嘛，咁即係減2個標準差。簡單講一次啦 ，upper band 即係話20天移動平均再加2個區向上嘅2個區。下限咧就係20天移動平均再減2個區咯。咁純粹係一個教科書式嘅 definition。我唔中意2個區，我中意3個區，我中意5個區。Totally up to you， 呢啲冇所謂嘅。咁但係通常一般教科書教保力加通道就係2個區咯。咁我 shift enter 啦。咁好啦，我而家睇下 df.tail， 睇翻最尾個5日啦 ，shift enter 啦。嗱，我攞2022年1月25號開始講啊。佢個20天移動平均係23,860幾啦。佢個標準差係650幾喎。咁換句話講，我上限啊，即係23,800幾，再加2乘以6,500幾，即係加大概1,300度啦。23,800加1,300，咁啊即係大概係25,100咯。咁你知道呢個25,100點樣嚟？咁下限啦，如此類推啦。23,800再減2乘以653，咁即係減1,300幾啦。23,800減1,300幾，咁即係大概22,500咯。咁呢一日係咁啦，如此類推啦。咁你見到我3,000幾日都係咁計啦。咁呢個就好快同你計出嚟啦。嗱，我而家要 plot 保力加通道咧，因為我有3,000幾日啦。咁如果我 print 出嚟咧，就會好細，你根本你睇唔到啦。咁所以咧，我就揀一個時段啊，叫 GDF 啦，即係 Group Data Frame。你中意叫咩名都得㗎，冇錯。我只不過簡單叫做 Group DF 啦，就係等於 DF 嘅過往嗰90日。OK， 嗱，譬如我咁樣 GDF。你係咪見到我數90日啦？咁我而家就唔係2009年，我2021年9月21號開始數到去2022年1月31號啦。咁我呢度就數90日咁啦。咁如果我數10日，咁你就見到啦，2022年嘅1月18數到31咁樣咯，即係交易日啦，係嘛？咁我純粹呢度 show 俾你睇，因為我又唔想 show 晒所有嘢啦。OK， 好啦，嗱咁其實我就唔需要嘅。嗱，我而家俾頭嗰5日你。方便你記啦。好啦，我而家就喺呢個90日裏面咧，我就想 plot 我嗰個 graph 個保力加通道。嗱，譬如咧，我想 plot line 咁，我 plot 乜嘢啦？就 plot 4樣嘢啦。嗰4樣嘢咧就係嗱，因為我上面叫 GDF 啊嘛。咁 GDF 咧，我要 print 4樣嘢啦。呢4個 column 咧當係一嚿嘢咁處理，所以我就擺一個 square bracket 入面。咁呢個咧就係特別第一樣嘢啦 ，comma 跟住 call 第二樣，如此類推啦。咁第一樣嘢係咩啊？我因為想 print 我個收市價啦，所以我擺 close 啦。你見到我打 column 名嘅係咪喺呢度？咁跟住第二個咩？我想打我個20天移動平均線啦 ，SMA 咯。咁咧第三樣咧就係我個上限啦，保力加通道 UB 啦 ，upper band 啦 ，comma 第四樣咧就係我個 lower band 啦 ，LB 啦，shift enter 啦。咁呢個就係我個 plot 嘅嘢。嗱，如果我當我用 PLT 呢度啦，上面咧係咪裝咗 matplotlib 跟住 PLT 啊 ？OK， 咁咧 PLT 咧。plot 乜嘢啊 ？plot 我呢度嘅 plot line 啊，你見到我呢度寫住 plot line。Otherwise 咧，你可以咧將上面呢度成嚿嘢咁樣 Control C、Control V、Shift Enter 即係等出嚟都得嘅。咁但係我通常就唔會咁做，因為你知啦，好麻煩，我次次都要打4行咁，我好唔得了。所以咧，我通常都會咧喺上面咧 define 咗叫 plot line 或者 whatever 咧叫做。我為咗方便你見咧，叫做 whatever 啦，即係任你改啦 ，whatever。OK， 一樣啦，你見到邊嘅嘢一樣啦。你咪見到頭先我個 graph 咧有啲綠色嘅顏色線嘅，咁我點做咧？嗱，喺整呢樣嘢之前咧，我想我個 graph 可以隨時變大小啊，所以咧我就先定義咗嗰個高啦，係 height 啦，咁譬如10啊，任你點定啊呢個，因為我之後可以改，同埋 width， 雖然唔係 width 係 width。嗱，我打錯字啊，因為我 recognize 到我喺我個 GitHub 嗰度咧，我打咗 height and weight 啊，唔係 width 啊，應該係 width 啦，即係正確嚟講，因為闊啦，係咪？我譬如叫佢哋8啦，呢兩個數咧你可以改嘅，你叫做18又得，19又得，8都得，即係唔好負數啦，總之咁大小就隨意啦。咁我咧就因為要 define 我個 plot 嘅大小啊，所以我就要用一個叫 plot 入面嘅 figure out， 我就要用一個嗱括住啦 figure.fixSize 嘅呢個 key 啦，就等於乜嘢啊？等於我個 height 同埋我個 width。OK， 咁跟住咧，頭先咁樣 plot 啦，咁我 plot 係咩？
whatever 係咪？跟住 plot.show， 咁你就見到呢度咧話好似好靚仔咁樣，咁下面有日子呢啲。嗱，呢度我索性一次過掉落嚟，會方便啲咯。OK， 嗱，因為我頭先 show 俾你睇呢啲啦，咁我就可以咁啊方便我改啦。嗱，譬如90日太少啦，咁我譬如我負180日咯，過去180日啦。譬如我想要 highlight 咗我個保力加通道顏色喎，咁點咧？就用一樣嘢叫做 fill between 啊 ，plot PLT 入面咧 fill between 呢一個 function， 譬如我 shift tab 啦，有三樣最基本你要填嘅就係 x 啦。究竟你個 x 軸啊 ，x 軸，因為喺我哋 case 咧，記得我一開頭講成兩個 index 啊，個 index 就係日子嚟噶嘛。個日子就係我哋個 x 軸啦 ，y 就係我哋嗰個指數或者股價啦 ，OK。咁跟住 y1 係咩 ？y1 就係即係話我個上限啦 ，ub 咧即係個 upper bound 啦 ，y2 就係我個 lower bound 即係我個下限啦。咁好咯，咁即係換句話講，我個 x 係乜嘢咧？我個 x 係上面呢個揀咗個 period 嘅面嘅嗰個 table 啦 ，GDF 啦 ，group data frame 啦，係乜嘢 ？dot index 即係日子啦。好啦，跟住 Y1 係乜嘢啦 ？Y1 就係 GDF 入面嘅 upper bound 啦，即係我個上限啦，保力加通道上限啦。GDF 裏面嘅下限啦 ，lower bound 啦。Shift Enter， 咁你見到呢度就同你 highlight 咗個保力加通道啦。呢隻色好鬼核突喎，藍色我又睇唔到喎，咁點咧 ？Color， 譬如我想轉佢做綠色啦 ，Equal Green 啦，變咗綠色噶咯喎。綠色都好難睇喎，咁我譬如求其 C 啲色嘅，就 purple 唔知得唔得啊？都得喎，紫色都得喎，係嘛？咁但係咁深色我都仲係唔係好睇到喎，咁點咧 ？Comma Alpha set 多一樣嘢啦 ，Alpha 即係話深淺度啦。我譬如0.1，咁呢度好淺啦，好淺色啦，係嘛？咁換句話講，如此類推啦，1就真係最深色啦，0.5深色啲啦。好啦，咁但係有保力加通道，喂，你呢啲線咧，我唔知邊條打邊條喎，咁點咧？咁我咧就加多個啦，又係 plot 入面咧有嘅，叫 legend 啦。咁 legend 入面包住啲乜嘢？嗱，俾我 shift tab， 我就可以睇到我究竟要包乜嘢。呢度咧有啲咩 label 啊，咁呢啲咁嘅嘢啦，即係話你究竟標示啲乜嘢。咁其實我就純粹想睇我個 whatever， 你見唔見到 whatever 就真係呢度入面嘅字 shift enter。咁你係咪呢度見到有藍色線就係收市 close price，SMA 就係我個20天移動平均線。跟住然之後咧 ，UB 喺上面呢度咧就係 upper bound 啦，即係保力加通道上限啦。LB 就係呢度紅色線啦，下限啦，如此類推啦。嗱，咁譬如我唔想 slice 負100，咁我直成所有嘢 shift enter。嗱，呢度就係我全部3000幾日裏面嘅保力加通道嗰個圖咯。咁但係你睇唔到啊嘛？你見到一個圖咁大，咁譬如我想闊啲啦，譬如我15、10咁咯 shift enter， 咁樣 show 大呢個圖咯，你見到係嘛？show 大呢個圖你睇咯。咁我唔 show 咁大啦，譬如8揀翻10啦。揀翻向上數90日啦 ，OK， 咁呢個就係你點樣 plot 呢個保力加通道嗰個圖咯。嗱，我睇下先，30日咧。嗱，咁啲人咧通常就會教你嗰個收市價升穿咗個保力加通道若干日，咁咧就買跌，咁或者係跌穿咗若干日就買升咁樣咯。即係呢啲就你自己去 define 啦，即係你自己定義，因為呢個純粹係一啲基本功，啲圖表製作點樣用嘅啫。咁好啦，咁今日咁多先，好，拜拜。